Best 咧可以話係由我開始學麵包起源啦。咁麵包咧係一個即係自然發酵，一個好似有生命嘅，即係慢慢成長咁樣。咁跟住咧擺喺焗爐入邊咧，就好似係慢慢焗到變大啦，跟住好金黃色啦，好似太陽咁。咁有時候會令我諗起 sunrise， 咁所以就叫 Rice Kitchen。Rice Kitchen 咧多數做街坊生意，咁所以都希望俾大家有一啲新鮮感。每兩三個月都會換一次新嘅 menu。咁好似最近有一個新嘅就係法國茴香酒煮青口，咁多數喺屋企煮青口可能都會用一啲嘅白酒啦，咁但我哋今次用咗法國茴香酒咧，係會再帶到嗰個青口嘅清甜嘅感覺嘅。我哋嘅龍蝦汁蟹肉龍蝦意粉，咁除咗即係蟹肉啊、龍蝦肉好大大啖好足料之外咧，最緊要係個汁咧係我哋自己用一啲龍蝦殼咧去熬出嚟嘅，咁所以係好中味好香口。飲飲方面，我自己很喜歡喝咖啡，同時就會想一些創意，譬如有這個法式焦糖燉蛋泡沫咖啡，可以說是將甜品化為咖啡，因為有一個焦糖味很香，所以也是一個必捱的飲品。另外有一個棉花糖朱古力比較繽紛，因為我們都真的很多家庭客，很多小朋友，希望小朋友都有他們的特色飲品，所以一杯熱的朱古力再加上很繽紛的棉花糖都是他們的首選。我們的流心朱古力牛角包和香印提子酥都是一個心機之作，因為我們所有酥皮都是即日去猜，除了層次很豐富之外，你吃到那個很香脆的感覺。而流心朱古力我們用了一隻很出色的法國朱古力，朱古力迷一定不可以錯過。另外也有一些當季的應節的生果，最近就有一個香印提子，很大粒的同埋很清脆，所以小朋友之選，可以又吃下生果之餘又可以吃下健康同埋香口的麵包。Rice Kitchen 可以話咧，就係你喺外國嘅屋企，所以咧你得閒咧想去外國行下，又想有屋企嘅味道，就嚟呢度坐一坐啦。